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nny 啊。咁咧今日咧我就會帶大家咧出去倫敦。點解呢？因為我有一個好消息同大家宣佈，因為我套戲咧離開的我們咧將會喺4月11日晚上9點鐘咧將會喺倫敦進行首映啊 ！Yes。Sorry 啊 Sorry 啊，我嗰陣時抌低咗你。咁做咁多嘢，世界都冇變過，行開下都好嘅。我覺得我拋棄咗香港，我甚至連一開始嚟呢度嘅初衷都忘記得一乾二淨。正如啱啱個女士所講，Fate had its own plan 啊嘛。咁所以呢，我今日呢就決定呢帶大家呢去我首映嘅戲院啦。究竟係我都好興奮呢，想睇下嗰度究竟係點樣樣喎。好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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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好啦，之後呢我哋就要轉翻去 Underground 啦。我哋就要嚟呢個 Stepney Green 嘅啦，咁其實都係貓嚟嘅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呢 Stepney Green 啦，即係呢個站啦。咁喺呢個我哋搭呢 District 9呢，就可以嚟到呢個 Stepney Green 啦。咁就之後呢，我睇呢個 Google Map 呢，就行大概3-4分鐘呢，就可以到戲院啦。我哋就嚟到 Genesis Cinema 啦。咁呢，我套戲離開的我們呢，就將會喺呢度進行呢倫敦嘅首映。咁好啦，而家就入去睇下呢，裏面究竟係點樣噶啦。就入到嚟呢間coffee shop 嗰度坐低啦。咁呢度真係俾我感覺真係好油麻地嗰間百老電影中心嘅感覺咁嘅，都幾好 relax 啦感覺。有好多唔同嘅電影海報啊，舊嘅海報啊，一啲電影嘅雜誌咁樣。咁我就冇得入去，因為我今日就冇入去買飛入去睇啦。咁見裏邊咧都係一啲 coffee shop 啊，有好多凳啊，俾人好 relax 咁坐下睇下書啊，安靜下咁樣。咁個氣氛咧同埋啲燈光啊都幾舒服咁樣，同埋咧好中意呢度咧佢用嗰啲紅磚咁啊，好有一種復古啊，好似一種工業風嘅感覺喺裏邊。咁都同一般就算我樓下屋企嗰間戲院咧，都比較現代啲啊，光猛啲。咁呢間都叫有一種懷舊嘅氣氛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又講下究竟點解我會拍離開的我們啦。咁其實呢部戲咧就源於3年半左右啦。咁我嚟到英國之後咧，其實都我都有拍片啦，即係講過點樣揾工啊，或者係揾到啲咩工啊咁樣。咁其實喺呢2年幾3年咧，其實我都轉過唔同嘅工種啦，即係有除咗 warehouse 啊，亦都有做過超市執貨啊，亦都做過一啲電話訪問員啊，又做過即係傳媒工作都有做過，咁又做過 social media 嘅管理啊等等，咁其實都做過好多唔同嘅 job 喺當中嘅。咁因為其實喺英國呢個職場裏邊咧，其實近呢2-3年咧都經濟狀況都唔係咁好啦，所以都會有裁員嘅情況出現，同埋亦都想咧揾好啲嘅工啦，所以喺呢兩三年咧都會有工作上面咧都有想尋求一啲新嘅狀況啦，或者新嘅更好嘅工啦咁。咁所以喺呢段嘅浮浮沉沉底下咧，自己都有一點迷失，或者有好多情緒上面啊，或者係面對前路啊，究竟喺呢條移民嘅路究竟點走咧咁樣。咁於是乎喺呢一段時間裏面咧，我就決定咧，即係再次即係重拾去寫劇本啦。因為喺好多年咧，就冇再嘗試寫劇本。咁我諗住就喺呢段時期咧，再次寫劇本，能夠順便整理一下自己嘅思緒啦，
或者想表達內心裏面一啲嘅感受啦。咁因為我都好想將我哋呢一代嘅移民一個心境呢，最我自己親身經歷嘅感受呢，寫佢出嚟。咁當我寫完呢個劇本之後呢，其實我就已經好想拍佢出嚟。我拍呢個古仔嘅時候呢，其實仲未都有一啲關於我哋今次移民潮嘅一啲嘅故事。咁我知道即係其實80、90年代都拍過好多啦，因為當其時面對97啊，咁亦都有好多關於移民當其時移民潮嘅古仔啦。咁我嘅覺得就即係冇一個係講我哋呢一代嘅移民嘅故事。咁我就想將呢個故事呢，即係拍出嚟，即係表達我哋呢一代嘅心境啦，咁樣。同埋你哋都想可以透過一個愛情片呢個形式，希望可以讓更多世界各地嘅觀眾可以容易明白得到。咁無奈我知道呢個劇本啊，或者呢個題材喺揾資金上面啊，或者係揾投資上面呢，都有一定嘅困難啦。咁而且我亦都唔想再嘥時間呢，去唔同嘅或者影展做 pitching 啊，或者參加一啲比賽。因為如果一搞呢，可能就要搞幾年，或者搞完幾年，可能最終呢都係即係無疾而終。咁於是乎呢，我就決定呢，即係自己用僅有嘅積蓄呢，就決定將呢個故仔拍出嚟。咁我大概就用咗大概7000磅至1萬磅左右呢個 range 呢，就諗住將呢個故仔拍出嚟。套戲呢，離開的我們呢，就會喺4月11日呢，就喺呢度做倫敦首映啦。咁我都好興奮啦，好期待啦。咁希望呢，到期時呢，都可以見到你啊！咁買飛呢，就可以去返戲院嗰個網站。咁網站呢，就我打咗出嚟呢個黃色呢個網址啦。我亦都將條 link 呢貼咗喺描繪欄嗰度，大家可以就咁撳入去呢，就可以去到戲院嗰個網址啦。咁就會見到我部戲《離開的我們》。咁啊，見到裏面嘅簡介、劇情簡介啊、trailer 啊、我個 poster 等等。咁呢，記住喎，套戲呢係將會喺4月11日晚上9點鐘，嗰一晚呢係星期六嚟嘅。咁如果大家喺倫敦附近或者有興趣睇一套戲嘅，咁歡迎咁嚟報名買飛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呢可以喺戲院嗰度見到你啦。